大家好，歡迎收睇尖仔嘅 channel。咁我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中山嘅南部啦。咁呢個樓盤咧就係華發觀山水啦。咁相信好多有了解中山樓盤嘅朋友咧，一定有聽過呢個樓盤嘅名啦。咁呢個係一個爭議性比較大嘅樓盤啦。咁首先佢嘅位置的確係比較偏遠少少啊。咁呢個地方咧喺我哋中山嚟講咧，屬於係郊區嚟嘅，佢就冇咁市中心。深鄉乃至深鄉都係邊位啦，但係咧佢一個價錢的確係幾劃算啊！如果中山買樓咧，想幾十萬嘅預算買一層樓嘅話，呢度可能係一個不錯嘅選擇啦，因為佢呢邊嘅話就環境好，咁咧佢交通嗰方面咧，佢係近港珠澳大橋嘅，但係呢邊咧去我哋中山嘅市中心咧就冇咁快，差唔多要1個鐘嘅時間啦，所以大家咧如果係想揾一個退休自住或者係短期之內唔再轉手嘅樓盤嘅話，呢度係啱嘅。但係如果你想投資嘅話，呢個樓盤真係買唔過，因為佢一個二手嘅屬性咧係比較低嘅。佢首先貨量大啦，同埋佢一個交通咧，大家可能比較唔中意啊。咁首先你要有車先至方便嘅，如果冇車嘅話，就只可以打車啦，跟住咧就坐公交車。咁好多人咧就慣咗方便嘅，就唔中意呢啲環境啦。咁如果香港朋友咧，佢哋住慣咗市中心，落街咧就有地鐵可以坐嘅，嗰啲就唔係幾啱噶啦。但係如果你係長者或者係想躺平啦，或者係短期之內唔翻香港嘅，呢個樓盤都 OK 嘅。咁佢一個賣價咧就係總價40幾萬可以買一套85平方嘅單位啦。咁呢個85平方佢係冇批冇裝修噶。咁呢個咧係比較一個低嘅入場費啦。咁而家最新有加推第13座，佢有加推95平方同埋107平方啦。咁而家咧13座全部都有大裝修出售噶，佢冇毛坯嘅，所以佢一個13座嘅入場費咧就會比較高啲啲，大概係60幾萬買一套3房2衛嘅單位啊，大裝修嘅。咁呢個13座同埋13座佢交樓時間咧會稍微會長啲，要去到明年嘅1月份。1月底，咁即係大概有9個月、10個月左右啦。呢個交樓時間比較長嘅，同埋而家呢度都係現樓可以買。而家呢邊嘅現樓咧就係85平方嘅呢個3房單位，但係咧佢就係一個毛坯交付啦。咁大家可以睇下呢邊一個觀山水嘅環境啦。我而家呢個位置就係觀山水商業街嘅中間位置啦。咁呢邊咧係一個樓盤自帶嘅配套嚟嘅。佢呢邊咧係最新咧前幾排開咗一間社區飯堂。嗱，呢度有個飯堂可以食嘅，咁係有長者飯堂啦，有呢個飲嘅，有咖啡都有嘅。而家咧係下晝嘅2點幾時間啊，所以飯點係已經過咗噶啦，所以而家冇咩人食飯。但係呢邊係 OK 嘅呢個環境，同埋呢度有配套啦。再前遠少少綠色嗰度咧有個萬家超市，裏面有好多嘢可以買嘅，基本上日常要用到嘅嘢都有噶啦。我轉個鏡頭翻嚟呢邊咧，再行到旁邊啦。其實嗰邊咧係仲有個2樓嘅，當其時呢度規劃一個商業街係好大型嘅，佢有2樓嘅位置啦。電梯上去咧有個管理處係華發嘅物業中心啦。嗱，下低都係啲商鋪仔，我哋見到有啲都係飲咖啡嘅地方啦。行到呢邊咧，外圍嘅食肆比較多啲啦。咁我哋深鄉咧又多香港人嘅，人稱小香港啊嘛，所以呢個樓盤咧都多香港人買嘅。樓盤咧係體量好大啦，頭先講咗二手嘅話，佢一個屬性咧流通性唔係咁好啦。咁咧你係預咗要做長期業主噶啦，可能咧你以後咧喺呢邊退休住啦，跟住仔女喺香港嗰邊做嘢啦。咁星期6日咧又可以坐佢自己嘅樓巴翻到香港，其實都方便嘅。嗱，行到呢邊咧係一個商鋪嘅外圍，呢邊下低嘅話就一啲食嘅比較多咯。啊，呢邊一立過去咧都係一啲食店啦。有餃子店啦，同埋一啲川菜館啦。再遠少少綠色嗰度有個藥房啦，咁買藥嘅話都係方便嘅。嗱，呢個位咧喺舊年過春節嗰陣時，好多業主喺呢邊放煙花啊，所以咧人氣係有嘅。佢雖然樓盤大，入住率咧唔係好高，但係咧人氣都幾充足下嘅。向呢個位置落去咧，嗱，下底有個公交站牌，嗰度可以坐公交車嘅。跟住咧再通過呢個通道啦，有個黃色頂棚嗰度有冇見到？嗰度落去咧，可以有個快速通道行到對面嘅馬路。咁對面咧有個街市可以買菜啦。咁其實你話唔方便咧，都 OK， 其實都幾方便下嘅。只不過咧，佢就冇大家想象中咁市中心咯。但係我哋要睇銀碼做
做事。我哋嘅預算咧就幾十萬嘅，咁呢個樓盤咧都算係比較啱嘅啦。咁大家就話一分錢一分貨啊嘛。市中心係有，但市中心咧起碼要成百萬噶啦。咁呢度咧預算咧就銀碼細細，大家攞出嚟投資嘅話就唔係幾啱，長住嘅就 OK 嘅。嗱呢邊咧有個粵菜館啦，呢度咧去我哋賣緊嘅嗰度咧仲有段距離嘅，你行過去啦。咁咧如果我哋平時喺呢邊住嘅話，其實咧有個車位有車係方便啲嘅，冇車嘅話咁行落嚟都幾嘥時間嘅。前邊嗰幾棟嘢咧就我哋而家賣緊嘅嗰啲樓啦，咁我哋見到嘅入住率咧都唔低嘅入住率。嗰啲咧就密密麻麻已經係有啲又封咗窗，有啲封咗玻璃嘅啦。所以佢呢個樓盤咧幾啱住嘅，但係咧要有車啊。而家嘅話買呢個樓盤咧加9,999蚊咧，即係大概1萬蚊就可以送一個車位啦。咁如果跟我哋買呢邊嘅話，我哋唔使你加錢，直接咧我哋自己攞錢，用我哋嘅佣金咧買翻個車位送俾你。行到上邊咧，我哋見到有好多業主咧，佢都係揸電動車，即係我哋叫電雞啊。如果冇呢樣嘢嘅話，你行落嚟嘅話，差唔多要幾分鐘時間，都幾嘥時間下嘅。同埋觀山水環境係靚啦，佢一個空氣咧都幾 OK 嘅，住喺呢邊嘅係舒適度係比較高嘅。而家係星期六啦，咁好多香港朋友、香港業主分到嚟呢邊啦。頭先見到呢度周圍都有好多香港嘅燈牌車啦。如果你喺香港攞咗港車北上嘅話，再配合港珠澳大橋嚟呢個樓盤比較近啦，所以你喺呢邊退休居住咁就 OK 啦。上邊就係我哋嘅環境咧，我哋陣間上去睇下。我哋而家嚟到咗觀山水嘅中間園林位置啦，咁呢邊已經係第二期嚟嘅，嗰邊望過去高高地嗰度第一期，佢成個觀山水嘅規模係好大嘅，有呢個1、2期嘅住宅啦，同埋一個我哋嘅別墅。咁別墅嘅話賣得差唔多嘅啦，1期咧都已經交咗樓住，已經住緊人嘅啦。咁而家主要銷售緊都係2期嘅住宅，就係嗰邊。呢度上去咧就係最新1期啦。而家最新加推嘅13座啦，頭先講咗有96平方同埋107平方嘅，都係3房2衛以上啊。咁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觀山水一個比較大嘅賣點啦。咁呢個係一個中間嘅湖啦，呢個湖咧就唔係好大，佢可以釣魚啦，同埋佢可以俾我哋一個園林咧增加一啲少少嘅風情啊。咁我哋成個觀山水係依山而建啦，咁依山而建咧就樹多草多啦，同埋蚊蟲都多嘅，咁有啲人唔係咁中意啊。咁買呢個樓盤嘅人咧，要買高層少少，咁蚊嘅話會少啲啦。我而家咧就上到去啦，咁你去睇下佢一個環境係點嘅。咁而家賣緊咧就係唔係好多貨嘅啦，其實都係最後一期嘅啦。最新加啲13座咧，佢一個銀碼都係比較低嘅。咁而家咧係星期日啦，好多香港人咧就趁住假期翻到嚟呢邊度下假。住2日咧，再翻到香港嗰邊，咁都係幾寫意嘅。咁成個樓盤係一個大型樓盤啦，咁佢一個人車係唔分流嘅，呢個係一個缺點啊。咁人車唔分流咧，好多人就比較介意咧，會唔會行落嚟有啲危險啦？同埋咧，如果你係向呢個朝向嘅容體係呢邊向呢邊嘅話，個露台咧可以望到成條馬路嘅。咁比較講究嘅講法咧，就係條路對住你屋企嘅話有煞氣啊，所以有啲人咧。佢即使買呢期咧，佢都唔買向呢個方向。呢個方向咧係有條馬路擋住啦。咁大家如果比較相信風水呢個講法嘅話，就唔好買對住馬路嗰啲戶型。上到去咧係一個帶進式嘅，有樓梯行上去嘅呢個樓盤啦。咁見到咧佢一個密度其實都 OK 嘅，唔會有好密，唔會話真係樓夢樓啦。咁上到去咧，佢仲有另外一番天地啦。上邊嘅綠化同埋草坪都做得幾好下嘅。咁呢邊嘅話，好多人都陸續入嚟呢邊住嘅啦。咁果然咧係有呢個小香港嘅呢個稱號啦。咁呢度又做咗幾級嘅石梯，比較好嘅寓意咧就係步步高升啦。咁如果小朋友多嘅話，就會驚啲咯，因為呢啲係有啲危險啊。今日天氣咧都唔係幾好，有啲蒙查查啊，所以我哋眼見嘅話，鏡頭影出嚟咧冇咁靚，但係如果陽光充足嘅話，呢個樓盤咧佢都係鳥語花香嘅。後邊就係我哋嘅伍桂生啦。
上邊咧有條水流落嚟咧，係通到頭先嘅中間戶嗰度啦。而家賣緊嗰邊咧就係12座，後邊嘅13座。嗱，最新家推係帶裝修嘅，咁可唔可以話唔要佢嘅裝修，喺房價平啲咧？咁我都問咗佢啦，係唔得嘅。佢係統一精裝修交付俾我哋，所以咧，你如果想要毛坯自己裝修嘅話，咁就要買之前嗰啲現樓單位啦。咁嗰啲係毛坯45萬咧，就可以上車一個3房單位。嗱，而家就上去13座睇下。歡迎大家參觀呢個示範單位啊！咁而家呢邊咧就係16座啦，13座嗰邊咧佢就係冇做呢個示範單位嘅。咁16座同13座嘅單位格局係一模一樣噶，都係呢個95平方同埋107平方啦。咁而家呢邊咧就係2梯4伙啦，呢邊咧係一個95平方嘅單位，先參觀下先啦。咁而家眼見到嘅嘢就交付標準啦。頭先講咗呢個13棟咧，佢係一個精裝修交付噶，咁呢個門啊，同埋我哋一個天花，即係眼見到嘅嘢都有嘅。鞋櫃就冇啦，鞋櫃到時候咧，佢留咗個凹位喺呢邊，我哋自己咧會訂製啲鞋櫃咁樣，即係嵌入式嘅鞋櫃咧會比較美觀啲啦。咁呢個咧係一個3房2衛啦，咁比佢一個低銀碼嘅85平方咧，會多一個洗手間，同埋多咗呢個露台嘅。呢個係一個連住我哋廚房嘅生活露台啦，咁佢咧係一個後期可以擺洗衣機，同埋呢度可以晾衫嘅。咁我哋嘅主露台咧就可以用為方個陽台，做一個景觀嘅陽台啦。咁呢邊咧係一個廚房嘅位置咧，廚房啊、星盆啊，同埋呢啲油煙機都係有嘅啦。我哋見到呢個牌子咧，佢係呢個方體嘅牌子啊，我哋可以照下。佢話品牌非交付標準，佢話咧。意思就係呢個油煙機係有嘅，但係佢交俾你唔係呢個方體嘅，佢暫時仲未知道係咩牌子啊，所以依家咧我係可以知道有呢樣嘢，但係唔知咩牌子。星盆係做咗一個比較大嘅，咁一個大嘅星盆咧就好過2個細嘅星盆啦。咁你一個比較大嘅廚櫃咧就可以咁樣擺落去洗嘅。如果2個細嘅話，佢一個就唔係幾夠用啦。咁呢邊咧就係一個露台啦，咁露台嘅廳咧。95平方做成咁啊，算係好難得嘅啦。到時候13座咧，佢就唔係望呢邊噶，佢係望向我哋山嗰邊嘅，所以咧，呢個朝向咧，大家可以作為一個參考，但係唔係呢個景啊。大家睇下呢裏面咧，就仲有3間房嘅，房嘅話都係夠細用嘅，其實90幾平方一家3口夠住噶啦。露台咧，我哋即係窗台係贈送嘅，唔計面積嘅。咁呢邊咧仲有一個公用洗手間啦，佢呢邊嘅話洗手間其實都做得幾簡陋嘅，因為佢冇呢個鏡櫃啦。你睇到個鏡咧係真係就一塊鏡貼喺牆上邊嘅，有啲簡陋啊。如果係自己收到樓要再改裝下啦，因為佢咁樣嘅的確咧冇咁美觀啦。同埋我哋呢個玻璃趟門咧，佢都係冇嘅，就咁樣空溜溜俾我哋啦，所以咧。後期自己要加裝一個玻璃趟門咧，或者係做個拉鏈。咁以華發嘅品質嚟講，呢啲係唔係幾合格㗎，所以呢啲係要扣分嘅。咁呢個係有呢個明窗嘅廁所啦。其實咧，以前有啲香港人買樓咧，佢真係冇仔細睇，有啲買咗黑廁啊都有嘅。咁呢度咧係一個陽台房啦。嗱，如果你係買毛坯嘅話，到時候咧佢呢邊係有埲牆嘅，但係精裝修嘅話，佢就拆好個牆俾你，呢個位你可以想象佢係一個陽台嘅位嚟嘅，所以呢個面積咧係贈送一半嘅。再睇下主人房嗰度，嗱，主人房就大好多啦，同樣簡陋嘅洗手間啊，大家簡單睇下，以後自己要改造嘅啦。咁呢邊咧係一個主人房嘅露台窗台部分啦。其實呢個窗台咧，你最近埋個床嘅空間好大嘅。咁一個咁樣嘅單位咧，總價就60幾萬，60零萬啦。大裝修就咁樣交樓俾你嘅啦。但係13座咧，佢個交樓時間佢就冇咁快啊，大家要等翻差唔多1年嘅時間。再睇翻呢個另外一個 size 啦，咁呢個係107平方嘅。咁成個樓盤即係成13棟咧，佢就2個 size。呢個大啲嘅佢就做咗4房2個衛生間同埋2個露台嘅。入到前面嘅呢個有個都係陽台房嚟嘅，其實
呢個房你可以作為準備房啦。咁呢個房呢個牆你可以拆咗佢嘅，拆咗呢道牆嘅話，成個廳就會大好多。呢度有兩個露台啦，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啦。咁夏天嘅話比較涼爽啲啦。我哋睇到真係話法官山水啊，有山有水啦，成個山嘅生態環境係非常好嘅。同埋如果咧係夏天嘅話，佢會比較涼爽啲啦，唔會咁焗熱啦。睇下佢一個廚房嘅位置啦，同頭先差唔多。呢個廚房會大啲，雪櫃位都會大好多嘅，可以擺到兩開門嘅雪櫃啦。星盤咧同樣係一個大嘅星盤啦，吊櫃仔就做好晒嘅啦。睇翻佢一個主露台啦，主露台咧佢呢個16棟咧係睇翻我哋嘅別墅區嘅。咁到時候我哋嘅13棟咧睇園區啦，睇花園啦，其實咧都差唔多。反而咧，我覺得咧睇翻園林會好好多啦，因為觀山水嘅特色咧就環境靚，你睇翻啲園林會心情靚好多。裏面仲有3間房啊，總共4房啊嘛。門口有個房，裏面仲有3間房。呢個黑房仔咧就中規中矩啦。交付標準就係咁，複合木地板同埋我哋嘅廁所咧，頭先講咗啊，即係睇到眼嘅都會覺得好唔合格，好簡陋。呢度咧係另外一個客房啦，呢個都唔係好大啫，中間即係中等面積啦。始終佢係4房單位嚟嘅。呢個轉彎位其實有啲佢啲講法嘅，呢邊可以做個衣櫃，即係櫃仔啦，擺喺呢邊，上邊可以擺個花樽啦，同埋行過嚟呢個位，呢個牆咧可以掛幅畫，大家自己後期裝飾下。呢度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同頭先差唔多。4房單位，呢個單位叫107平方，總價帶埋裝修大概70萬左右。大家如果對呢個最新家推13座有啲諗法，或者想查資料嘅話，去 WhatsApp 同我聯繫。下期再見，拜拜。